大家好，又係我 Big Boy 啊！上一條片咧，我哋整咗3款高湯啦。今次咧，我哋就會用其中一款高湯咧嚟到整一個菜式，呢個法式紅酒燉牛肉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次會用到牛高湯嘅。紅酒燉牛肉咧，我哋叫 Beef Bourguignon 啦。咁呢個 Beef Bourguignon 咧就係嚟自於法國一個地方叫 Bourgogne 嘅一個傳統燉牛肉料理嚟嘅。咁最早嘅時期咧，就可以追溯翻咧 Bourgogne 一啲農村地方開始整起嘅，所以咧佢其實本身係屬於一個法國嘅鄉土料理嚟嘅。咁呢個菜咧最主要咧就係用啲紅酒啊、牛嘅高湯啊，然後同埋一啲蔬菜啊、香草啊一齊擺埋一齊，然之後咧就攞去燉。經過長時間嘅烹製咧，咁呢個牛肉咧就入晒啲蔬菜啊同埋紅酒嘅味道，而且亦都變得非常之滑嘅。咁再講多少少就係其實咧本身呢道菜咧喺法國咧並唔係咁受歡迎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哋咧主要都係用一啲剩低嘅肉啊，又或者咧係一啲唔靚嘅下欄部位嘅肉咧嚟到煮呢個燉牛肉嘅。咁但係隨住時間嘅推移咧，開始咧就有啲法國餐廳咧引入呢一個菜式啦。咁你都知啦，當個菜式咧去咗個餐廳嘅時候咧，咁咧廚師就會將佢改良啦，用唔同嘅好啲嘅部位啦，甚至咧烹調嘅手法上有少少唔同啦。咁咧開始咧呢道菜咧就變得越嚟越正，越嚟越靚。咁然之後咧就更加成為埋咧餐廳嘅一啲主角。好啦，歷史又講完啦，我哋又係時候開始整呢道菜啦。好啦，我哋處理咗個牛肉先。今次我哋用咧係一個 chuck stick，即係牛肩肉啊。咁你見到脂肪分佈咧比較唔平均嘅，有啲地方咧就好瘦添。咁不過唔緊要，我哋咧今次將佢咧切大大粒咁樣，一陣間咧拎去燉嘅時候咧，佢入邊嗰個纖維就會 break down，咁咧燉出嚟就會變得好腍噶啦。然後咧你見到咧有一啲位咧可能比較肥嘅，咁如果你唔中意嘅話咧，可以切走咁一啲肥膏佢。咁咧將佢切成咧大細差唔多嘅粒粒咧就 OK 啦。然之後咧我哋將佢咧擺喺一個碗入邊啦。咁咧放條百里香同埋咧2片月桂葉。然後咧我哋又加呢個紅酒入去啊。咁究竟有冇話用邊款紅酒最好嘅咧？傳統上咧喺 Bourgogne 呢個地方咧最出名一定係用 Pinot Noir 呢種紅酒噶啦。咁所以咧今次我呢個食譜咧都係會用翻 Pinot Noir 呢一種紅酒嘅。咁不過咧佢就唔係法國嘅，係澳洲版本嘅。如果你話你揾唔到 Pinot Noir，我覺得好多地方都一定會有嘅，超市啊幾廿蚊都會有一支噶啦。如果你真係揾唔到嘅話咧，用其他紅酒嚟代替，絕對冇問題。咁紅酒浸過啲牛肉咧，我哋就可以咧將佢擺入雪櫃雪藏1晚。點解啲牛肉要用紅酒浸1晚啊？頭先我咪講過嘅，通常咧我哋做呢個法式燉牛肉，嗰啲牛肉咧就唔係用一啲好靚嘅牛肉，而係用一啲比較瘦啲嘅牛肉嘅。咁所以咧傳統上咧嗰啲法國人咧就會咧將嗰個牛肉咧浸喺個紅酒度1晚。咁因為紅酒有酸性啊嘛，咁咧浸佢1晚咧，佢就可以軟化嗰個牛肉，再燉起上嚟咧就會更加滑啦。到咗第2日啦，我哋可以拎翻個牛肉出嚟，咁咧將呢個牛肉咧避一避啲紅酒去，咁但係呢個紅酒咧記得一定要留翻低，我哋一陣會用嚟煮嘢食嘅喎。然後啊，我哋呢個牛肉咧就要咧整乾佢，咁咧盡量咧就用多幾張廚房紙印乾佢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一陣間煮嘅時候咧，佢就會猛咁飆水㗎啦。咁你見到啦，呢個牛肉我哋浸咗1晚咧，都變晒酒紅色啊！然後到蘑菇啦，咁呢個蘑菇咧，我哋就將佢咧係咁醃埋1晚啦。然後我呢度有啲紅葱頭，我就將佢去咗皮，然後咧就將頭尾切走佢。咁咧，我哋一陣間成粒掉晒落去一齊燉嘅啦。然後就有2粒蒜啊，又係切走頭尾啦，然後去咗個皮佢。跟住咧就到洋葱啦，咁呢個洋葱咧去晒皮啦，又係切走頭尾啦。咁今次咧我哋就會切條嘅喎。跟住到紅蘿蔔啦，將佢去咗皮佢，又係切頭尾。咁最簡單嘅切法咧，又想靚嘅話咧，我哋將佢滾刀咁樣斜斜地切片。
呢個紅蘿蔔咧，而家係用一個比較簡單嘅切法嚟去切，就咁滾刀斜切。咁但係咧，你知唔知我哋上堂嘅時候咧，係要搞啲花臣。每一嚿紅蘿蔔咧，我哋都要切到好似2節手指公咁長左右啦。然後咧，攞把好似鐮刀咁嘅物體咧，將佢嘅外層咧慢慢咁樣批走去。咁咧，由上至下有少少弧度咁樣批出嚟。咁咧，將每一個角咧都削走去。然後慢慢咧就可以得出一個好似欖球形狀咁嘅物體，即係呢一種將呢個蔬菜變做欖球嘅物體咧，我哋叫做 turning。咁點解要咁做咧？唔知。然後咧，我呢度有件 pancetta， 如果你揾唔到 pancetta 嘅話，可以用煙肉嘅，將佢切條。跟住我哋嚟整一個香草束啊！咁呢個香草束咧，我哋法文咧就叫做 bouquet garni。咁咧，通常咧，我哋咧就會用幾種香草綁埋一齊啦。咁咧，通常會用棉繩嘅，不過咧，我冇棉繩，所以咧，我會用其中一條番西徑咧嚟到綁起佢。咁我就將咧百里香、迷迭香同埋番西徑咧綁埋一齊。個好處就係咧，佢哋唔會燉到散晒啊。咁你執嘅時候咧，就會易啲拎翻起啦。然後我哋預熱焗爐去到170度啊。好啦，呢個牛肉印乾咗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咧落啲鹽上去，同埋些少黑椒啊嚟到調一調味。跟住咧，我哋攞個心鍋咁樣落些少油啦，然後啊，我哋就擺呢個牛肉落去啊。咁我哋咧就唔好一次過擺晒所有牛肉落去喎，因為咧佢始終都會出水啊。如果你一次過擺晒落去咧，佢好難煎得香嘅。咁我哋將呢個牛肉咧表面煎香佢，有色就 OK 啦。咁記住燒紅嗰隻鑊之後咧，我哋保持中細火去煎就 OK 嘅啦。咁煎完第一批啦，我哋隔翻起佢，然後咧我哋可以煎第二批啦。咁牛肉搞掂晒咧，我哋可以落個煙肉落去啦，爆一爆香佢，俾少少顏色佢。跟住咧就落埋個蒜同埋洋葱。咁咧炒到佢變色為止，跟住咧就可以落埋紅葱頭同埋紅蘿蔔落去啦。最後咧就有我哋嘅蘑菇。咁如果你覺得個鍋底咧好似真係比較黑喎，唔緊要，落少少水落去 deglaze 佢。咁咧呢啲都係精華嚟嘅。跟住咧我哋落埋個茄膏，炒一炒佢。然後啊，就可以咧將嗰啲牛肉咧擺翻晒落個鑊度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加埋個香草束，然後啊，我哋又加大概3至400毫升之前咧用嚟醃牛肉嗰個紅酒落去啊。咁落完紅酒咧，我哋咧由佢煮5分鐘先，等嗰啲酒精揮發一下，咁食起嚟咧就會更加甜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通常咧都中意咧將嗰個鍋邊咧擦一擦佢，整乾淨翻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加我哋牛高湯啦。呢個牛高湯咧係我哋之前嗰一集咧已經做起咗個牛高湯，咁咧我擺咗個冰箱，所以咧你見佢咧有少少結結地嘅，咁不過一擺落去咧佢就會溶晒啦。咁我哋煮滾佢，面頭如果有啲污糟嘅咧，可以撇一撇走。然後咧，我哋咧擺張錫紙上去，吸埋個蓋，咁咧防止咧太多水分咧蒸發走啊。之後咧就可以擺喺焗爐入邊焗佢2個鐘。哇，咁快有2個鐘啦！開蓋檢查下先，水分咧都蒸發咗2/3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啲紅蘿蔔、蘑菇同埋咧牛肉啊夾翻晒出嚟。咁嗰啲洋葱絲咧，我哋盡量咧就避走佢啦。然後我哋將鑊入邊嗰啲湯汁咧過濾晒出嚟，咁啊隔走晒嗰啲渣佢。咁呢個湯汁咧，我哋咧就擺翻上個火嗰度咧煮一煮佢，煮到佢濃為止。咁煮嘅期間，如果都有啲泡泡浮面嘅話咧，我哋照舊咧撇走晒佢。咁呢個汁咧又煮咗幾分鐘啦，開始咧見到佢咧變得濃啦。咁點為之濃咧？就係咧你用個匙羹浸少少汁，咁咧劃一隻手指落去，嗰個汁咧唔會瀡翻落嚟咧，就為之夠濃啦。
咁因為法國菜啊嘛，嗰啲醬汁咧點樣做到靚立立咧？就係咧最後呢個步驟咧，加少少牛油落去，咁呢個汁咧就會變得非常之靚噶啦。搞掂，又濃又香啊！咁呢個汁做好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咧將嗰啲牛肉同埋其他材料咧擺翻落去，咁咧等佢咧做到一個掛汁嘅效果，係咁要撈一撈，之後就可以上碟噶啦。咁我頭先趁咧燉牛肉期間咧，就整咗少少薯蓉，就配呢個燉牛肉啊。咁咧擺一羹薯蓉上去，然後咧我哋擺啲牛肉啊、紅蘿蔔啊、蘑菇啊咁樣上去。咁當然唔少得就係淋啲汁啦。然後咧擺些少細葱或者番西啦，裝一裝飾佢，咁樣我哋呢個法式紅酒燉牛肉咧就完成噶啦。等我哋試下呢個牛先。哇，好香甜啊！燉咗2個鐘，我覺得個牛真係入晒味。同埋個牛咧，即係呢種擺明係嗰啲唔係嗰啲牛面甲啊嗰啲咁軟腍咧，因為嗰啲係比較多骨膠原啊成咁樣。但係呢個牛咧，佢雖然瘦咗，瘦得嚟咧，因為嗰啲紅酒同埋加埋燉咗2個鐘咧，哇！嗰個肉質咧係瘦得嚟。但係都係好軟啊，超級好食。試下蘿蔔淋晒，好正，食得出咧係一種甜味。而呢種甜味咧唔係落糖嗰種甜味，而係真係蔬菜同埋嗰個我哋之前熬嗰個牛嘅高湯啦，擺埋一齊之後咧，所有嗰啲精華咧全部入晒去呢啲食材入邊。嗰個味道係非常之濃厚啊！呢個係我自己整嘅一個薯蓉啦。大家如果想知道個薯蓉嗰個方法係點整嘅話咧，我之前咧 upload 咗一條 short 嘅，咁嗰條 short 咧有教大家點樣整呢個薯蓉嘅，大家可以睇睇，非常滑。同埋咧，最後嗰個步驟咧，我覺得都非常之重要，就係咧將嗰個湯汁咧過濾咗佢啦，然後咧再煮濃佢，咁樣咧你嗰啲牛咧就可以做到呢一個咧掛汁嘅效果。所以話做啲燉牛咧唔需要用到真係好靚嘅牛，你睇下我一切已經係切開咗喎，嗰啲肉咧一梳梳咁樣撕出嚟，非常之軟啊，100分。嘢又煮完，食咧又試食埋啦，唔知你又中唔中意啊？中意嘅話咧，不妨咧俾個 like， 留個言，又或者咧 share 俾其他人睇，咁咧就等多啲人咧可以一齊煮呢個菜式。仲有咧就係如果你想參考其他更加多嘅食譜咧，歡迎咧上去 bigforestry.com 嗰度咧，上邊咧有超過200幾300個食譜。好啦，今次又係咁先咯，下次我哋煮咩好咧？下次話俾你知，拜拜。